歡迎來到講天講地講半生。人呢一世究竟有幾多付出係天經地義，又有幾多犧牲，最終會變成別人眼中嘅笑話。當你將一個人當成生命嘅全部，為佢傾盡所有，點知喺最需要被肯定嘅時候，被佢親手推開，嗰種痛唔係心散，而係成個人生嘅信仰喺一瞬之間轟然倒塌。今日故事嘅主角就經歷咗咁一場殘酷嘅成年禮，喺63歲呢一年。以下係方慧蘭女士嘅自述：我叫方慧蘭，今年63歲。喺我接到仔周偉傑嗰通電話之前，我一直以為我係呢個世界上最幸福嘅媽媽。雖然我單身咗30年，但我唔覺得辛苦，因為我有偉傑，我嘅驕傲，我嘅一切。但又正正係呢個我用盡生命去愛嘅仔，親手將我30年嘅含辛茹苦變成一場全港皆知嘅笑話，而我只不過喺佢精心準備嘅劇本上面做咗少少修改，冇諗到效果竟然出奇地好。嗰日下晝陽光好好，我正喺沙田區住所嘅陽台度同我嗰幾盆蘭花澆水，手機突然響咗，熒幕上面跳緊寶貝仔4隻字，我笑住話開接聽鍵，連把聲都帶住陽光嘅暖意。喂，偉傑啊，忙完未啊？媽，電話另一邊，偉傑把聲聽起身異常輕鬆，甚至帶住一絲我唔太熟悉嘅刻意討好嘅味道。同你講件事，婚禮嘅流程都定好晒啦，座位都安排得差唔多。我火心一下子提起上嚟，塊面嘅笑容更加燦爛。為咗佢呢場婚禮，我幾乎失眠咗幾個星期，又興奮又緊張。我送衣櫃最深處揾出嗰件為佢畢業典禮買嘅，淨係住過一次嘅深紫色旗袍，反反复复對比，經唔夠體面。我甚至對住鏡鏡練習咗好幾次。作為媽媽，喺婚禮上面應該用咩表情，先至可以唔搶走新娘嘅風采，又可以等所有人都見到我嘅幸福同驕傲。真係咩？咁就好啦。我柔聲問：需要媽媽幫咩手嗎？禮金呢啲我都準備好晒，你隨時過嚟攞。媽，唔使，錢嘅事你唔使操心。偉傑嘅語氣頓咗頓，接落嚟嘅說話就好似裹住糖霜嘅玻璃碎，一句句插入我隻耳仔。係咁嘅，媽，主桌嘅位置，我老豆佢會嚟，仲會帶埋許阿姨。我澆水嘅動作停咗，水壺傾斜住，水流靜靜咁淌喺陽台嘅瓷磚上面，浸開一塊深色嘅印記。周建宏，嗰個喺偉傑3歲嗰陣就送我哋生命入面消失得無影無蹤嘅男人，嗰個30年嚟連一通電話1蚊撫養費都冇俾過嘅男人，佢要嚟啦，仲要帶埋佢而家嘅老婆許秋萍。個腦嗡一聲，好似有無數隻蜜蜂喺入面亂撞。我扶住欄杆，先至揾到身體，把聲有啲顫。你老豆，佢點會嚟？哎呀，媽，講起上嚟就漲啦。我老豆而家生意做得好大，今次婚禮嘅費用佢都出咗唔少，而且你知㗎啦，張萌我個新抱嘅老豆同我老豆係生意上嘅夥計，今次好啱趁呢個機會，兩家人好好認識下，對我以後喺中環公司嘅發展都好有幫助。偉傑嘅把聲越講越快，好似急住掩飾啲咩咁。我深吸一口氣，強壓住心入面翻湧嘅辛酸。我係個傳統女人，我知面對一個男人有幾重要，尤其係呢種場合。雖然心入面好似被針結咁，但我都選擇咗退讓。好啦，媽知啦，你老豆肯嚟都係好事，至少證明佢心入面仲有你呢個仔。我盡力令自己把聲聽起身平靜。咁，媽坐邊一圍？親戚嗰圍，定係我以前喺銅鑼灣周刊嘅老同事嗰圍？呢個係我作為媽媽最後嘅，亦都最卑微嘅底線。我可以唔上主桌，我可以將最風光嘅位置讓俾嗰個男人，但我一定要喺場，我一定要親眼睇住我一手湊大嘅仔迎接佢人生最重要嘅時刻。呢個係支撐我活咗30年嘅唯一念頭。電話另一邊係長達10幾秒嘅令人窒息嘅沉默，呢種沉默好似一隻無形嘅手緊緊咁握住我嘅心臟。媽，
偉傑嘅把聲再一次響起時，已經變得含糊不清，好似嘴入面含住一粒溶唔開嘅糖。嗰個許阿姨佢身體唔太好，情緒容易激動，見到你可能會唔太方便。而且萌萌屋企嗰邊嘅親戚比較傳統，佢哋一直以為我係，你知㗎啦。我當然知，為咗佢嘅面，喺所有同學、同事、朋友面前，佢鬆唔提自己係單親家庭。佢嘅老豆喺佢口中係一位長年喺外國做生意，冇時間返屋企嘅成功商人。呢個謊話我幫佢圓咗10幾年。我隻手隻腳開始凍，松指尖蔓延到4肢百骸。我聽住電話入面仔嗰啲吞吞吐吐嘅藉口，每一個字都好似一把鈍刀喺我心上面來回割。我終於聽明啦，唔係主唱冇我嘅位置，而係整場婚禮都冇我嘅位置。偉傑，我聽到自己嘅把聲平靜得好似喺講第二個人嘅事。你嘅意思係唔希望媽媽出席你嘅婚禮，對唔對？媽，你唔好咁講，我唔係呢個意思。佢急切咁反駁，語氣入面卻冇一絲愧疚，淨係被戳穿嘅怒火。我呢個唔係為咗大局着想咩？就呢一次，媽，你就當係為咗我委屈一下。婚禮嗰日，你就同親戚朋友講，你身體唔舒服，喺屋企休息。等婚禮過咗，我同萌萌即刻返沙田探你，同你合頭敬茶，補返俾你，好唔好？委屈一下，多麼輕飄飄嘅3隻字，佢唔知。為咗佢，我已經委屈咗30年，委屈到忘咗自己都係一個需要人錫嘅女人，委屈到將所有嘅青春、夢想同自我全部剪爛咗，拌喺柴米油鹽入面，一口一口餵佢長大。我冇再講話，亦都冇力氣再講話。我靜靜咁掛咗電話，手機鬆無力嘅手中滑落，跌喺陽台冰凍嘅地磚上面，發出啪一聲脆響，螢幕碎開咗。好似我火摔得支離破碎嘅心。嗰一整日，我都維持住嗰個姿勢，呆呆地坐喺陽台嘅小板凳上面，直到天黑，直到月光灑滿我冰凍嘅身體。我冇喊，一滴眼淚都流唔出嚟。原來人傷心到極點係冇眼淚嘅，淨係有一種鬆骨頭縫入面滲出嚟嘅刺骨嘅寒。客廳嘅牆上面掛住一排相架，嗰係偉傑嘅成長史，亦都係我嘅血淚史。3歲嗰陣，佢生咗場嚴重嘅肺炎，我背住佢鬆沙田住所跑去威爾斯親王醫院，高跟鞋都跑斷咗，隻腳上面磨出嘅血泡混住泥水，每一步都好似踩喺刀尖上面。嗰陣，周建宏剛剛拎住屋企最後嘅積蓄，同一個女人走咗。我抱住懷入面發燙嘅仔，對天發誓，呢一世就算我死，都要將仔撫養成人。10歲嗰陣，佢迷上咗畫畫，炒住要去九龍塘最好嘅美術班，一學期3萬蚊嘅學費，係我當時3個月嘅人工。我咬咬牙，偷偷擋咗媽媽留俾我唯一嘅遺物，一對細細嘅金耳環，地點就喺旺角嘅一間老當鋪。換返嚟嘅剪交俾佢嗰陣，我笑住對佢講：媽媽不小心整丟咗，冇所謂，只要我嘅寶貝可以學佢中意嘅嘢，比咩都重要。18歲嗰陣，佢考入咗香港大學，係我哋沙田嗰個舊屋村入面唯一一個考入名牌大學嘅細路。我喺屋村附近嘅酒樓擺咗3圍酒，請晒所有幫過我哋嘅街坊。嗰日我飲咗好多酒，拉住佢隻手，一次又一次講：媽，呢一世值咗。30年1萬多個日夜啊！我一身兼幾份工，日頭喺銅鑼灣嘅周刊做美編，夜晚去尖沙咀嘅餐廳端盤，週末仲接啲私活。我唔捨得買一件新衫俾自己，卻捨得買最新款嘅波鞋俾佢。我忘咗自己嘅生日，卻記得佢每一次嘅家長會。我以為我用30年嘅愛為佢鑄造咗一副堅實嘅鎧甲，點知我一手湊大嘅仔喺我63歲呢一年，用最溫柔嘅語氣俾咗我最致命嘅一刀。佢唔要我啦。喺佢嘅榮耀時刻，佢選擇咗嗰個可以提供金錢同社會地位嘅老豆，拋棄咗呢個淨係俾咗佢生命同愛嘅媽媽。我嘅存在成咗佢奔向感受前程時想甩掉嘅一個寒酸包袱。嗰一晚，我徹底失眠。
我打開屋企所有塵封嘅箱，嗰啲被我當成珍寶嘅回憶，而家卻好似一根根除咗毒嘅針，結得我體無完膚。偉傑嘅第一張畫，第一份滿分試卷，第一封寫俾我嘅母親節卡片，上面用自亂嘅筆跡寫住：媽媽，我愛你，你係我唯一嘅超人。超人，我苦笑。超人都會老，超人都會受傷，超人都會被自己守護咗一世嘅世界拋棄。天快光嘅時候，我顆心都跟住死咗。哀莫大於心死，當心死咗，人反而會變得異常冷靜。我唔係一個淨至喊嘅怨婦，我係方慧蘭。我喺銅鑼灣週刊做咗20年美術編輯，我最叻嘅事就係用圖像同文字講一個完整嘅故事。一個念頭好似一粒火星跌喺我死寂嘅心入面，瞬間燎原。偉傑，你唔俾我出席你嘅婚禮，係驚我令你丟面，係想像我呢30年嘅歷史抹去，等你輕裝上陣去迎接你嗰個光鮮亮麗嘅未來。但你忘咗，歷史係冇可能被抹殺嘅，佢只會被記錄低。既然你唔願意俾我喺你嘅婚禮上面有一個座位，咁我就用我自己嘅方式出席你嘅婚禮。我要送你一份新婚賀禮，一份獨一無二，可以令你同你嗰位體面嘅老豆以及所有賓客都終生難忘嘅賀禮。第二日，我冇好似一個戲婦咁喊到收唔到聲，反而好似從頭職場咁開始咗我嘅新專案。我將屋企嗰台舊掃描儀搬咗出嚟，開始一項浩大嘅工程。我掃描咗偉傑嘅出生證明，上面老豆嗰一欄係清晰嘅空白。我掃描咗周建宏當年留低嘅嗰封信，信上面淨係寥寥幾個字：我走咗，唔好搵我，個仔你處理咗佢啦。我掃描咗30年嚟一啲最有代表性嘅單據，嗰幾張數額巨大嘅港大繳費單，佢中學時做牙齒矯正嘅費用收據喺中環嘅一間牙科診所，厚厚一疊，係我用青春同血汗換返嚟嘅勳章。我掃描咗我因為長期營養不良同過度勞累而暈低喺工作崗位嘅診斷書，係威爾斯親王醫院開嘅，上面寫住重度貧血、心律不整。我掃描咗我為咗俾偉傑買佢心心念念嘅第一台蘋果電腦，連續1個月晚餐淨食泡麵嘅購物收據，係沙田新城市廣場超市嘅票據。我掃描咗嗰張賣咗金耳環嘅當票，嗰張黃黃舊舊嘅紙片，我一直收喺銀包嘅夾層入面，從未俾人見過，上面印住旺角老當鋪嘅印章。我掃描咗偉傑由細到大寫俾我嘅每一張卡片，每一封信，嗰啲媽媽我愛你，媽媽你辛苦啦嘅字眼，而家睇起身多麼諷刺。每掃描一份文件，我顆心就更凍1分，亦都更硬1分。呢個已經唔係一次情感嘅回溯，而係一次冷靜嘅法醫式嘅證據搜集。我唔再係嗰個沉浸喺母愛入面嘅方慧蘭，我係一個專案嘅執行者。我嘅目標係完成一件最完美嘅作品。之後，我聯絡咗已經退休嘅老同事王姐，佢以前係我哋銅鑼灣週刊嘅技術骨幹，電腦玩得特別叻。電話入面我冇講太多，淨係話想做一個私人嘅紀念網站，記錄一啲過去嘅事。王姐一口應承，仲笑我話：慧蘭啊，都退休咗，仲唔忙老本行啊？我哋約喺中環嘅一間咖啡館見面。當我將隨身碟入面嗰啲掃描件一張張展示俾佢睇，並平靜咁講咗偉傑唔俾我參加婚禮嘅決定之後，王姐氣得一拍台，咖啡都灑咗出嚟。呢個仲算人咩？呢個忘恩負義嘅細路，慧蘭，你太傻啦！你為佢付出一世，佢就係咁回報你嘅？我搖搖頭，遞俾佢一張紙巾，輕聲話：王姐，我今日找你唔係嚟抱怨嘅。我想請你幫我用最專業嘅方式將呢啲嘢做成一個網站。王姐望住我異常平靜嘅眼神，愣住咗。佢大概從未見過我呢個樣子。佢點點頭，沉聲話：好，慧蘭，你話點做，我幫你。呢口氣我哋一定要出，仲要出得漂亮。喺王姐嘅幫助下，我哋租咗一個外國嘅伺服器，確保呢個網站冇咁易被追蹤來源，亦都冇咁易被關閉。網站嘅界面我親自設計，係我最叻嘅極簡風格，黑白灰3色，
肅穆得好似一座紀念碑。然後我開始寫嘢，呢個係我退休之後第一次重新拾起編輯嘅身份。我冇用任何華麗或者煽情嘅詞組，淨係用最平實嘅白描手法，好似寫圖說咁，為每一份證據配埋簡短嘅文字。喺空白嘅出生證明下面，我寫1992年你嚟到呢個世界，你嘅老豆選擇咗缺席。喺周建宏嗰封信嘅掃描件旁邊，我寫佢話讓你被處理掉，我話你係我生命嘅全部。喺賣咗金耳環嘅當票旁邊，我寫1998年為咗3萬蚊嘅課程費，我賣咗媽媽嘅遺物喺旺角嘅老當鋪。嗰日我同10歲嘅你講，係媽媽不小心整丟咗。你抱住我話冇所謂，以後我買好多好多金紙俾媽媽。喺泡麵嘅購物收據旁邊，我寫2010年為咗俾你買一台蘋果電腦，我食咗1個月嘅泡麵。收據係沙田新城市廣場超市嘅。你拎到電腦嘅嗰日，開心咁對我講：媽，你真好。一篇篇，一張張，我好似一個冷靜嘅史官，記錄低呢段長達30年嘅一個人嘅戰爭。呢場寫作耗盡咗我最後一絲對偉傑嘅溫情。當我打低最後一個字嘅時候，我火心已經變成一片冇波瀾嘅死海。網站嘅最後一頁，我放咗自己一張近相，講係上個禮拜喺沙田住所陽台影嘅相，入面嘅我望住鏡頭，眼神平靜，甚至仲帶住一絲淡淡嘅微笑。我為呢張相配埋最後嘅文字：我養你長大，與你老豆無關；我教你成人，與你後母無緣。30年10,950日，我嘅任務完成咗。今日你大喜，我選擇用我嘅方式為你獻上賀禮，祝福你從此天高路遠，各自安好。愛你嘅，以及不再愛你嘅媽媽方慧蘭。網站嘅名我諗咗好耐，最終定為獻給周偉傑先生與張萌小姐一份來自缺席者的婚禮祝福。接落嚟係賓客名單，呢個對我嚟講易如反掌。我用一個陌生嘅號碼，以婚慶公司工作人員嘅身份打電話俾我個新抱張萌，話係要核對賓客資料，以準備卓牌。張萌對我冇任何防備，佢大概發夢都諗唔到，呢個世界上最想毀咗呢場婚禮嘅人，竟然會係佢未來老公嘅親生媽媽。佢好快就將一份詳細嘅附帶電子郵件同聯絡電話嘅賓客名單發到我指定嘅信箱入面。我望住名單上面嗰啲閃閃發光嘅名：某某集團董事長、某某機構主管、某某銀行總裁。我笑咗，偉傑，你費盡心機想融入嘅圈子，你用我嘅尊嚴去討好嘅人，佢哋都會係我呢份賀禮最忠實嘅觀眾。王者幫我設定好定時郵件群發，時間精準定喺婚禮當日中午12點35分。根據流程線，嗰個係司儀宣布新郎新娘交換戒指嘅神聖時刻，一切準備就緒。我嘅人生好似一條被拉到極致嘅弓，淨係等住鬆完嘅那一刻。婚禮嗰日天氣好得有啲刺眼，婚禮地點定喺尖沙咀嘅一間5星級酒店，氣派十足。我冇好似仔建議嘅咁躺喺床上面裝病，我早起咗身，為自己化咗一個精緻嘅淡妝，著上嗰件我珍藏多年嘅深紫色旗袍。旗袍嘅料好軟，貼喺身上冰冰涼涼，好似一層溫柔嘅海鴿。我冇去尖沙咀嘅5星級酒店，反而去咗沙田住所附近嘅一間西餐廳。我為自己叫咗一份菲力牛扒，7分熟，仲開咗一支公酒。餐廳入面放住舒緩嘅爵士樂，陽光透過巨大嘅落地窗灑入嚟，一切都顯得咁平靜，咁唔真實。我望住手機上面嘅時鐘，一分一秒咁跳動，我嘅心跳出奇地平穩。我冇緊張，冇憤怒，甚至冇一絲快意。我就好似一個策壇專家，喺剪斷最後一條引線之前，所有嘅情緒都已經清空。12點35分，我見到手機熒幕上面跳出一個提示，郵件已成功發送至312個地址。我舉起酒杯，對住窗外嘅陽光，輕輕咁抿咗一口，酒液滑過喉嚨，有啲澀，亦都有啲甘甜。
偉傑，馬唔可以親自到場為你祝福。呢份禮物你收到未啊？可想而知，嗰邊係咩樣嘅光景。據後來參加咗婚禮嘅街坊張太繪聲繪色咁同我講，嗰場面簡直比起8點檔嘅連續劇仲要精彩。當時司儀正用佢嗰把充滿磁性嘅把聲高聲喊：而家請我哋用最熱烈嘅掌聲，一齊見證新郎周偉傑先生與新娘張萌小姐交換佢哋愛嘅信物。呢個係一個承諾，呢個係一份永恆。就喺呢個最高潮嘅時刻，台下賓客席入面開始此起彼落地響起手機收到新郵件嘅提示音。起初大家都唔在意，但好快第一個打開郵件嘅人塊面嘅表情凝固咗，之後係第二個、第三個，祝福嘅笑容仲僵喺塊面上面，眼神卻已經從祝福變成震驚，再從震驚變成玩味同鄙夷。原本喜慶熱鬧嘅會場陷入一種極其詭異嘅靜默核爆，背景音樂仲喺歡快咁播放，但台下數百位賓客幾乎全部低住頭，靜靜咁滑動住自己嘅手機螢幕，冇人再望台上嗰對新人，所有人嘅注意力都被手機入面嗰個名為一份來自缺席者的婚禮祝福嘅網站牢牢吸住。嗰種寂靜比任何喧嘩都更有殺傷力，空氣入面彌漫住一種無聲嘅巨大嘅尷尬。台上嘅偉傑同張萌仲沉浸喺交換戒指嘅喜悅入面，完全唔知發生咗咩事。直到伴郎面色慘白咁衝上台，把手機遞俾偉傑。張太話佢從未見過一個人嘅面色可以喺短短幾秒鐘入面變得咁難睇。偉傑嘅面首先漲紅，然後變成煞白，最後變成死灰。佢嘅身體晃咗晃，如果唔係新娘扶住佢，佢可能當場就攤低喺地上。佢抬起頭望向台下，迎接佢嘅係數百雙意味深長嘅眼，嗰啲佢費盡心機請嚟嘅貴客，嗰啲佢當成人生跳板嘅長輩，而家都用一種睇小丑嘅眼神冷冷咁望住佢。佢嘅外父，嗰位喺商場上面呼風喚雨嘅張董事長，面色鐵青，眼神入面幾乎要噴出火嚟。而佢嗰位出手闊綽嘅親生父親周建宏，更加氣得全身震動，拎起台上嘅酒杯，狠狠咁摔喺地上。清脆嘅破碎聲喺寂靜嘅會場入面顯得格外刺耳。呢場偉傑用媽媽嘅尊嚴同30年嘅親情換返嚟嘅，佢夢寐以求嘅體面婚禮，就咁樣喺所有上流人士嘅共同見證下，徹底變成一場令佢身敗名裂貽笑大方嘅現場直播笑話。後面嘅流程自然係進行唔落去，一場精心籌備嘅豪華婚禮喺極度狼狽同尷尬嘅氣氛中草草收場。我喺餐廳入面安靜咁食完我嘅牛扒，飲完嗰杯公酒，手機開始瘋狂咁響，係偉傑，係張萌，係周建宏，係許秋萍，仲有各種陌生嘅號碼，我一個都冇接，我淨係將手機調成靜音，放返入包。買單嗰陣，服務生對我話：女士，你今日睇起身真係好靚。我對佢笑咗笑，話：多謝，因為今日係我嘅好日子。係㗎，我嘅好日子。我親手埋葬咗我嘅過去，亦都親手打開咗我嘅新生。接落嚟嘅一個禮拜，我過得前所未有的平靜。我拔咗屋企嘅電話線，手機依然設定為靜音。我淨係接收同回覆嗰啲真正關心我嘅人發嚟嘅短信。王姐每日都同我打氣，話我做得對。街坊張太就同我講，我哋沙田屋村嘅輿論已經徹底炸開咗鍋。周偉傑呢個曾經被譽為屋村之光嘅細路，而家成咗所有人教育自家細路嘅反面教材。你長大唔好學嗰個周偉傑，為咗錢，連自己嘅襯馬都唔要。佢哋話周建宏同許秋萍喺婚禮第二日就灰頭土臉咁搬咗出九龍嘅住所，再也冇面見人。張萌嘅老豆更加大發雷霆，揚言要令偉傑喺香港商界混唔落去。呢一切我聽住，心入面卻冇太大嘅波瀾。我冇復仇嘅快意，淨係有一種巨大嘅空曠嘅平靜。我想要嘅唔係為咗佢，我只係想拎返本該屬於我嘅嘢，我嘅歷史同我嘅尊嚴。
1個禮拜之後，一個雨夜，門鈴響咗。我鬆對講機嘅熒幕入面，見到咗偉傑同張萌嗰兩張憔悴不堪嘅臉。佢哋冇帶遮，全身濕透，企喺沙田屋村嘅單元樓下，睇起身狼狽到極。媽，你開門啊！媽，我知錯啦。偉傑喺樓下喊住，把聲嘶啞。張萌亦都喺一旁附和：媽，你就原諒偉傑呢一次啦。你將個網站刪咗，好唔好？求下你啦。佢哋求嘅唔係我嘅原諒，而係我嘅刪除鍵。佢哋嘅懺悔唔係因為愛，而係因為個網站已經令佢哋嘅社交圈同未來變成一片廢墟。我拎起對講機嘅話筒，用我呢一世最平靜嘅語氣對佢哋話：偉傑，個網站冇密碼，佢會永遠喺度，就好似我對你嘅愛曾經係一樣。我已經將沙田呢間屋賣咗，中介聽日就嚟辦手續。你哋走啦，唔好再搵我。講完，我關咗對講機，無論佢哋喺樓下點喊點求，我再也冇望過一眼。第二日，我拉住一個細細嘅行李箱，離開咗嗰間我住咗30年，充滿咗我同佢回憶嘅沙田屋村單元房。我冇回頭。幾個月之後，喺香港西貢一個靠海嘅小鎮，我嘅蘭心書架開張啦。我用賣屋嘅錢買咗呢個細細嘅鋪面，鋪入面擺滿咗我中意嘅書，養咗一隻叫午後嘅懶貓。我嘅生活變得好簡單，每日研磨咖啡，烤啲簡單嘅點心，同來往嘅客人傾下偈，或者淨係安靜咁坐喺窗邊，望住遠方嗰片蔚藍色、永不停息嘅海景。我再也冇見過偉傑，亦都冇再打探過佢嘅任何消息。佢嘅人生，佢嘅笑話，都同我無關啦。有時鋪入面嘅年輕人會問我：芳宜，你一個人唔孤獨咩？我會笑住搖搖頭，指住窗外嘅海，話：點會呢？你睇我嘅世界咁大。係㗎，我嘅世界從來冇好似而家咁大過。以前我嘅世界淨係有一個細細嘅佢，而家我終於拎返完整嘅屬於我自己嘅星辰大海。呢個就係我嘅故事，一個63歲女人嘅新生。我想話俾所有同我一樣，曾經或者而家為家庭、為仔女燃燒自己嘅姊妹聽，愛別人之前，請一定先學識愛自己。我哋嘅價值從來唔需要通過任何人嘅認可來證明。當一段關係令你失去尊嚴時，轉身離開，唔係認輸，而係最高級嘅自愛。如果你覺得今日呢個故事觸動咗你，請你俾個讚，同埋分享俾你身邊可能都需要呢份提醒嘅親朋好友。記得訂閱我哋嘅講天講地講半生，我哋下個故事再見。